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阿斌啊。呢期咧同大家嚟到呢個美泰3期，同大家介紹一套筍盤啦，帶埋呢個精裝嘅82平方嘅3房啊。業主當年購入到而家咧，一直都未入住過嘅，係一套新樓嚟嘅。我哋而家咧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龍山7路啦。啊，龍山7路咧，右手邊咧就係呢個龍海2路啦。啊，龍海2路咧就前面就係呢個萬達廣場啦。然後咧，我哋而家右手邊咧就係呢個東聯夜市就係呢個晚上食晚飯同埋食宵夜嘅地方啦。然後咧再行前少少咧就係呢個東聯市場啦。買餸啊，平時購物啊都可以喺呢個東聯市場嘅。身後咧呢個樓盤咧，樓下嘅商業咧都非常之可以嘅喎。可以睇到咧，我哋樓下咧有呢個中國工商銀行啊，呢個世界500強企業啊，呢個500強企業一般選址咧都唔會比較差嘅，都係比較好嘅地方啦。而家咧我哋就入去同大家先睇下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然後再睇下呢套房。我哋同大家嚟介紹下呢個社區嘅園林綠化啊。呢個園林綠化咧，佢仲有一個呢個提供俾業主嘅免費娛樂嘅場所啦，有呢個桌球台啦。呢邊咧仲有呢個乒乓波台嘅，係啦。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區域啊。我哋再睇下其他嘅區域啦。呢一邊咧係有呢個休息嘅台啦。呢邊嘅係室內嘅活動場所啦。前面咧就係呢個兒童嘅活動區域啦。呢一邊係呢個兒童活動區域。係啦，就算呢個落雨咧，都係可以呢個室內嘅活動場所呢度娛樂嘅。我哋再上呢個花園呢度睇下啦。花園呢度咧係呢個圍和式嘅空中花園。所有嘅呢個植物咧都係委聘呢個專業嘅園林綠化公司修葺嘅，係啦，呢個園林都係非常之靚嘅。嚟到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下空中花園過去咧我哋而家呢個係美泰嘅3期啦，然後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業主會所啦，而家係做呢個健身房嘅，呢個係需要入會嘅，然後咧前面咧就係呢個美泰嘅1、2期啦。我哋而家呢個今日介紹嘅係呢個3期嘅位置。呢個中間嘅位置咧，仲擺埋呢個太陽遮啊，提供呢個業主使用嘅。好啦，呢個園林綠化咧，同大家介紹得差唔多啦。我哋而家咧上樓去同大家介紹下今日呢套房。係啦，呢個樓盤咧就賣點咧就係呢個管理啦。上呢個電梯咧冇呢個電梯卡咧，你係上唔到嘅。然後咧或者業主喺樓上撳你上去都可以。電梯咧係呢個奧迪斯嘅電梯。頭先呢個外賣員咧，佢都係喺樓下聯繫咗呢個業主，然後咧業主開門俾佢，同埋撳呢個 lift 俾佢上嚟。咁呢個似比嗰啲普通呢個高啲。呢個樓盤嗰陣時咧賣嘅價錢咧係每個平方要13,000到14,000蚊嘅。好快。
我哋未入房之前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空間啦。呢套房身後呢套房係一個獨門獨戶嘅位置啦。呢個鞋櫃咧都可以喺呢個位置擺設嘅。我哋入房同大家介紹下。大家好，我哋而家咧上到嚟呢層樓啦，我哋同大家介紹下呢層樓嘅情況。身處嘅位置就係呢個客廳位啦。我哋先出嚟睇一睇呢個陽台，哇！呢個陽台嘅視野咧係非常之正嘅。喺我哋呢個左手邊咧就可以睇到呢個惠陽淡水嘅一中心啦。然後前面呢個別墅區咧就喺呢個龍海1號嘅別墅區啦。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冇遮擋。然後咧可以喺呢邊睇得到啦。呢個位置就係呢個東聯夜市啦。而家咧日頭呢個夜市咧全部都係呢個晚上宵夜食晚飯同埋宵夜嘅地方。再行前少少咧就到呢個東聯市場噶啦。東聯市場咧就係買餸嘅地方啦。我哋睇翻呢層樓呢度啦。呢個廳闊度咧應該有3.8米嘅。長度咧係有6、7米咁大嘅。呢度客廳啦、餐廳，我哋入嚟睇下呢個廚房喎。呢個廚房咧可以睇到呢個業主咧當年購入之後咧一直都冇入住過嘅。當年呢個贈送嘅呢個西門子嘅燃氣爐啦，西門子嘅抽油煙機，全部都係名牌貨嚟嘅。呢個單個盤嘅升盤啦。呢度仲有呢個消毒櫃。呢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呢一邊仲有一個小小嘅空間，可以自己做櫃擺放雜物嘅。呢一邊咧就預留咗呢個雪櫃嘅位置啦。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18年嗰陣時咧嚟學習嗰陣時咧，佢呢個樓盤咧賣點咧就係呢個保安啦、管理啦，仲有呢個智能系統嘅。智能系統，房內嘅智能系統，當年咧係呢個大灣區首創嘅，睇得佢有嘅。連呢個廳呢個位置咧都同你預留咗呢個冷氣機嘅位置啦，管道乜都做好晒嘅，係啦。呢一邊咧仲有呢個入門右手邊有呢個鞋櫃，上面就係呢個雜物櫃。我哋入嚟呢個休息區睇下。休息區咧有呢個廁所，呢個係外置嘅洗手盆啦。裡面咧都係呢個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沐浴區下面咧都係做咗呢個仿大理石嘅瓷磚嘅。仲有呢個咧就當然係話呢個係智能嘅鏡面啦，而家係冇電嘅。呢一間第一間房呢間房大房係朝呢個南向嘅。當年亦都預留咗呢個冷氣機嘅位置同埋冷氣機管道嘅。呢個位置擺放床啦，一樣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衣櫃預留嘅位置就喺呢一邊啦，到時都可以按照自己嘅需求擺設。呢間就係主人房啦，一樣都係全景飄窗。朝呢個南向嘅。呢個位置就係擺床嘅位置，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位置啦。呢個位置咧預留咗呢個電源位同埋呢個互聯網網線嘅位置。如果係想喺房做呢個擺放呢個電視機咧，就喺呢度擺放電視機都可以嘅。我哋睇下呢間第3間房啦。第3間房咧，呢間就兒童房啦，朝呢個北向嘅。視野係非常之好嘅。前面係冇遮擋嘅。呢間房咧就只能夠擺放呢個1.5米嘅床啦。呢個1.8米嘅擺咗水之後咧，就空間唔太夠啦。1.5米嘅就係冇問題嘅。
呢套房咧同大家講下啦，82個平方屋主買嚟當年一次都冇住過，至今總價咧就58萬，單價就6000零蚊咯，非常之抵嘅呢套。然後咧呢個社區咧賣點咧就係呢個管理啦，同埋呢個安保系統各方面都係比較領先嘅呢個樓盤。呢一期咧仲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呢套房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聯繫我。都可以到各大關口或者地鐵站去接大家過嚟睇樓嘅。